道理咧，我哋一定知道。所以我睇到好多持戒啲人、學戒嘅人搞唔清楚佛當年講戒嘅用意啊係點樣。當佛將阿涅槃嘅事起講啊，第一以戒為師，仲有講一句話以苦為師。我知道世間人苦啊，你知唔知道啊？呢個都係你老師嚟㗎。所以我哋話點樣就能夠做到咧？持戒點樣就能夠做到六根清淨咧？我哋講兩樣，其實裏邊包括好多嘅，冇時間慢慢同你解釋。所以我哋咧應該係咁樣，我教你嘅一個方法。我本身而家都係咁樣學緊，啊係修心唔係修七別。人哋點樣睇我哋？我哋當咩係嚟考驗我哋嘅心能夠定落嚟啫。比如講，人哋讚歎我心係點樣咧？我哋心一定有咁嘅思想。首先係點樣指？所以指咗就觀，一指人哋一讚歎我，咪就指住先，冇咁快喐先。咁我心咧就開始觀，我值唔值得俾你讚歎？我入邊一度俾你讚歎？同祖師比冇得比，同阿羅漢比冇得比，同菩薩比冇得比，同佛比冇得比。我一樣嘢都唔值得你讚歎。咁你既唔值得你讚歎，我自然就唔會起貪。所以唔起貪就有智慧啦。所以唔貪就有戒住咗，戒住咗我唔起呢個你讚歎我種心。所以如果你唔明白呢個指，你就唔識觀啊。所以你可以用觀咗先，正嚟指持佢就得。所以佛所教一切戒咧，一切法門都係止觀兩個字嘅啫。我講俾你聽。如果你識觀，人哋讚歎我馬上就觀，我冇修行，我樣樣差過人哋，你讚歎我受唔起。我哋嘅心咧，仲會感覺好慚愧。我哋咁差嘅修行，點能夠值得你讚呢？所以一觀咗，馬上指咗，你就要戒咯。你嘅六根對六塵，你就唔污染咯。啊，即係你講親恨。呢個心，如果佢哋毀謗我，如果我用指嘅先指咗，禁止先啦。人哋點解係毀謗我？我馬上一指，然後我就觀我所食、所用、所着、所治，每一樣嘢都係人哋供養我嘅，我自己一啲都冇出到。我修行又咁差，所食所用，全部都係人哋辛辛苦苦賺翻嚟嘅，做翻嚟嘅，你供養我，冇資格同你發脾氣。所以你識觀咗自己嘅修行咁差，點樣有資格同你發脾氣咧？我哋所食所用嘅全部都係人哋噶，係人哋為我噶，人哋毀謗我係正常噶，我冇資格同你發脾氣。咁你唔親啦。唔親就必定唔黐啊，所以唔親唔黐就必定咧就定就壞。所以你識指就識觀，識觀就識指，兩方面嚟修嘅。所以正所謂印光法師講，我見一切都係菩薩，只有我一個係凡夫，就係咁講。所以印光法師有個另外一個外號講，長生慚愧生，慚愧啊，日日都在慚愧啊。所以我哋識慚愧咧，就識謙虛；識謙虛就唔識我慢，就唔會講隨便俾人讚歎，又唔會講隨便同你發脾氣。咁樣咧就叫持戒啦。咁樣就能夠見到你自性啦。所以呢度係真實心中做，係咁樣嚟嘅。所以持戒係咁樣修成就。所以人哋講以戒為師，凡係七遍一切法啦，就係你嘅老師，你知唔知啊？所以84000法門就係咁修嚟嘅，你知唔知道啊？正所謂講經一事就長一智，所以講六祖大師講弟子心中長生智慧就係咁樣嚟，你知唔知呢句話？所以我講咗呢段禪宗都一樣嘅成就，乜嘢宗派都可以成就，你哋參明白㗎。所以而家持戒嘅人就係識豎一條過午不食就了不起咯。
你睇唔起我食3、5餐，所以講而家係好可憐嘅啫。仲有講一個前午啊，同埋個過午不食啊，話意思講前午咧同日中一食啊，都搞唔清楚。日中一食咧就話一日之中只可以食一餐，在只有到6點到12點之前呢段時間只食一餐，叫日中一食。過午不食咧，從6點到12點呢段時間咧，你可以食3餐都得，4餐5餐都得，但係唔好過12點。過咗12點就唔可以食，就叫遲午。啊，你就搞清楚啲嚟。你乜都唔叻，只有叻一條啫，食少我一餐啫。6點起身就食一餐啦，啊！下晝嗰餐11點12點之前就食一餐，咪食咗2餐咯。你係後邊嗰餐冇食啫嘛，啊！你係食少我一餐啫，你有咩叻咯？你叫前午啊！你唔係日中一食啊？你知唔知道啊？日中一食啊，當年釋迦牟尼嘅定律係一中一食，你知啊？日中一食。你而家前午啊，仲有食2餐啊？你知唔知道啊？我食3餐，我食少你食少我一餐啫，我食多你一餐啫。啊，同你講，你就以為了不起，成日睇唔起我，哇！但係我食3餐，但係我飯量都好少喎。你過午不食，食一大煲飯，你知唔知啊？你仲多過我啊！講你聽，你唔信你去睇下。你驚過開下晝冇得食，你知啊？過夜乜驚我啊？食，但係我都係3次分開嚟食嘛。所以以前咧，個出家人講我係過午不食嘅，我哋唔知道飯量食得咁樣，一個電飯煲飯啊，食到晒，佢講仲有冇啊？我講點解唔飽咩？唔飽，連台面嘅菜食到光光，我夜晚都冇得食，搞到夜晚菜都食埋。我講你啲錢，我講你錢啊，俾我食3餐仲犀利啊！我講，你呢個電飯煲食晒啊！你知？我食5餐啊！你知？你可以當5餐食，就俾你1餐食咗啊！咁叫持戒，過午不食。所以我睇到有時啲出家人咧顛倒都不得了，你知唔知道啊？仲有啲人講守八關齋戒啊，八關齋啊，你知啊？我就問起啊，我講釋迦牟尼點解唔識我？你點解你識我？你同我答唔出就唔敢對視啦。好多嘅呢啲咁嘅問題，所以唔明白點樣持啫啊！所以講，我喺頭先講過，既不知戒意，教義祖師早已從3000威儀啊，8萬細行啊，聖業遮業啊，皆悉清淨，只係人天小果有漏之因啊！就係講你如果唔知道戒嘅意思啊，教嘅意思你都唔知道，參禪嚟講祖師意思你都唔知道，就算你能夠知道咩叫3000威儀啊，8萬嘅細行啊，聖業遮業啊，皆悉清淨，你只係得到咩？只係得到人天小果，呢啲叫有漏之因，證明講明俾你聽，你仲係有煩惱心。如果你心仲係有煩惱心嚟修，就叫人天小果。你得嗰步1就得到人，2就上天啫。你冇咩了不起嘅。前面都講過，福報就算點樣大啊，總之仲響輪迴之中啊。就算啊總3藏12部啊，無不厭貫啊，談說5教8事啊，虔實啊本質皆悉明了啊，只係平人掃他人寶啊，身冇半分錢啊。就算講你學教嘅人嚟講啊，學教嚟講睇好多經書，就算3藏12部啊，咩詩俾你睇晒啦，乜嘢你都浸透啦。啊，意思講你要滲透啦，你可以講啦，5時8教啊，就咩宗派，咩都可以講。啊，佛嘅一生嘅過程啊，所有經典你都識講，虔教好，實教好，本質啊，皆悉明了，咩都明白。你最多都係咧，只係咧
平人數他人寶，就係嗰個好窮嘅人啦，講嚟講去數嚟數去都係數人哋嘅寶，自己本身咧就冇半分錢。意思講你講係講人哋嘅經啫，唔係你嘅。點解你收唔到啊？你唔明白啊？就所以今日我哋想坐住講經啊，如果講嚟講去都講人哋嘅嘢咧，就係當咩啊？當嘢一樣嘅平人數他人寶啊！就好似我哋窮人家數佢有錢落話，你有幾多億啊？好似你哋成日好中意數啊，李嘉誠啊，點咗多錢，點咗幾多億，又唔關你嘅事，係你嘅咩？所以你哋好中意拎李嘉誠嚟講，哇！李嘉誠幾有錢啊？關你咩事啫？人哋本事啊，人哋真實嘅嘛，你咩？你虛假嘅，就於咗平人數他人寶，身冇半分錢啊！而家講經法師何時唔係咁樣咩？講就一流啊，講嚟講去自己都做唔到，冇一樣係實際。再嚟講啊，就算公案啊好難熟啊，機鋒轉異啊，送古佔古啊，上堂普說等啊，一一嚟得啊，只足長文絕非，欺狂人天啊，皆所謂因地不真，果招以曲啊！意思就係講咧，參禪嘅人講，你將公案啊讀到好熟啊，祖師大德參禪嘅公案講過，機鋒相轉異啊，你講咩頭頭是道啊？啊，人佢講呢個禪，乜嘢都識講啊！啊，舊陣時嘅乜嘢公案你都差唔多明白。上堂咧就係上座啊，普説等等啊，同你大概講，一都嚟得啊！你只係咧，只足係長慢節飛，就係講你只係講拉長時間嚟啫，嚟去掩飾下你自己。其實你未見性嘅，欺狂人天啊，就欺騙啊！狂係咩？作大啊！你知唔知啊？人天啊，對世間人啊，對天啊，又係講禪宗嘅人就係咁樣啊！所以我睇到好多啲禪宗嘅師啊，真正講俾你聽，參禪開唔咗噶，冇咁多嘢講嘅。我同你講，人哋參禪開唔咗啊，你去參訪佢啊，佢睇到你根性啊，一點你就開唔噶，你知唔知道啊？冇字噶，出到咁大部詩一大堆，講你一大堆都唔知寫咩，寫文字，搞到人哋頭暈暈，你知唔知道啊？我以前夠睇過，睇到一半我唔睇啦，我冚住啦，冇睇啦，越睇越亂啊，根本都講唔到邊啊！我唔係睇唔起你禪宗嘅人啊，人哋以前真正禪宗係唔講話嘅，你知唔知道啊？你嚟參佢，佢即刻就指點你，就俾你明心見性。唔好似而家寫到一大堆，講咗一大堆，你唔信你參訪起，你講唔出個道理啊！咩叫禪定你都唔知道啊！好多掛名啊，講俾你聽，而家夠多咯，邊度都有一大堆啊，個個都講參禪，我哋嗰度都夠多咯，啊！台灣都一樣咁多啊！我今日唔係有意批評人哋啊，冇作假嘅，所以我喺大師呢度都講啦。講就一流啊！而家想禪定嘅人咧，修禪啊，開悟嘅人咧，明心見性，大徹大悟嘅，天下間冇幾個啦。有嘅咧就深藏不露，講俾你聽，唔係個個人認識嘅。佢有禪定嘅，有咁多禪定功夫啊，佢已經開悟咗嘅人咧，如果真嘅，佢係冇俾人知道嘅，係愛你去尋找嘅。如果走咗出嚟拋頭露面嘅咧，嗰啲假嘅。我講俾你聽，真正嘅禪定啊，開悟參禪開悟咗嘅人啊，冇講咁多嘢嘅。佢又唔需要同你講咁多嘢。佢認為你得你就得，如果你唔得佢就唔得，佢唔需要浪費時間。啊，佢會打發你走。所以你睇以前真嘅係咁。你睇六祖大師。佢嗰啲點人哋開悟噶，佢真正開悟咗嘅人啦，佢點嘅一生人有點40幾個開悟噶，你知唔知啊？而家你參咧，而家禪師睇下點樣開悟喎？因為你唔係咁嘅材料，
啊，攞冬瓜豆腐印係咁印人哋開悟，好多啊走去美國俾你印啊，印到開悟啦，翻嚟係咩？唔似樣啊，都唔似開悟啊，唔應該係禪啊，嚟教啦，好多後生啊，一跟住啦，錯啊，亦錯啊，錯到啊頭掂到地啊，地掂到頭啊，上咗又上嚟，係咁嘅開悟啊！所以講你唔係咁樣跟性做緊呢乜嘢，所以你講因地不真，果咧就肯定委曲噶。是故咧，《圓覺經》講啊，末世眾生無靈求悟啊，為益多聞，增長我見啊。嗱，《圓覺經》講呢個，講末世嘅眾生啊，唔靈求開悟，你唔求開悟，你聽嘅為益多聞，你只係增加多聞嘅啫，啊，你係聽得多啫。呢啲咧增加咩？增長我見。此之為也，知人者出生死事大不容易。下邊呢句講咧，你要明白。如果你唔能夠真嘅收到明心見性、大徹大悟，教下搞清楚咗，戒又持唔到，你做唔到噶啦。所以你講呢出生死大事啊，大不容易，唔係咁簡單。主即係蕅益大師對三學一元啊，最精要嘅禪解釋啊。觀此咧，則可明事物教律三學之大義。所以三學一元啊，然咧我哋末法嘅眾生啊，善根淺薄，心眼未開，多得其職啊，不得其神。其能咧盡曉三學之旨，一學尚且唔知道咧，何況三學？一個學問啊，你都未學好啊，何況邊度知道講三種呢？所以你就知道啊，我哋而家時間啊越嚟越下咯，基啊根基啊越嚟越劣啦，法啊越嚟越衰啦。所以大師啊需要激力啊，道破欲力咧門挽其道啊。而呢而家時久逼深啊，其係人力嘅所能夠還回嘅咧。所以而家時勢已經到咗咁地步啊，唔係我哋凡夫啊能夠轉變噶。所以我大師係清末嘅時候啊，明末嘅時候，明末清朝嘅時候啊嘅人啊，離開咗我哋而家咁長時間咗啊，佢當時都講咁樣嘅話咗啦。講當時嘅眾生啊，即根基啊已經咁劣，何況而家進入咗咧呢個末法時期啊。所以我哋唯一嘅希望咧，就係依靠咧呢個南無阿彌陀六個字啊嚟得度生死嘅。所以尤其啊，我哋現在企在末法時期的背景啊，正如阿彌陀經所講嘅，世尊啊出世之時啊，已經係五濁惡世啦。尤其係命濁啊，壽命越嚟越短啊，你收唔到咗啦。你就算想收個法門，你用幾多壽命咧嚟收咧？所以個問題啊，你要明白啊。你睇我啲大師啊都講啊，不度人啊，不救度人啊。所以八大宗派啊，樣樣都嚟得，你知唔知道啊？所以八大宗派樣樣嚟得啊，佢都講啊，佢不度人啊，不入道人啊，知唔知啊？不度啊，八個宗派都唔入道啊，到最後係選擇咩？選擇歸淨土啊！所以你又明白啊，我啲大師嘅作用，佢嘅作用講俾我哋聽，佢唔係批評人哋。我今日將佢呢段講俾你聽，都唔係有意去批評人哋，係俾大家問心自問，我係做唔到嘅。尤其是而家壽命咁短促嘅人，所以睇下佛說無量壽佛，名號利益大事因緣經啊，講而家我哋時勢啊，唔得阿難，疲久遠實成。佛身長治無量壽佛者，其益人也。今日世尊我信是也。面諗憫念你等一切有情無明大耶啱，故寵彼安養無為計，顯實誓顯啊，是顯此惡事惡世界中迦葉王室等啊，說彼佛名號不可思議因緣功德，是為難治難得難聞。是故若有情
聞此經者，皆應信受，如法修行。呢段經文咧，我前面講過解釋過。呢段點解引出嚟就講，我哋要明白釋迦牟尼出世間嘅時候咧，已經係惡世界之中咗啦。目標咧就嚟同我哋講惡世界之中咧，講呢個阿彌陀名號功德不可思議嘅因緣。所以我哋今日遇到咗咧，真係難遇啊！好難遇到，好難見到，好難得到，就好難聞到。如果我哋呢啲有情眾生咧，聽聞此經者皆應信受，我哋應該愛信受而法去修行。所以呢個法門咧，念佛法係唯一得救嘅希望。所以世尊出世之時已經係惡事啦，大家了解下，已經係惡世界啦。現今末法時期我哋正係咧，只係識作業，識作罪業嘅，隨業力牽引所三惡道有份之凡夫我哋咧一定要有自知之明正如咧法言上人所講嚟講，我係不足取之男也，十惡之法源愚痴之法源為念佛欲往生也。我係不足取之法源也，而不知黑白之童子不知罪不知是非之愚人為念佛仰信往生也。彌陀獻念佛必離影釋迦獻念佛必往生為信此一時二時皆不知也。法言上人係日本嘅第一代淨土宗嘅祖師在宋朝嘅時候，日本當年係冇佛教冇淨土冇個淨土噶，係法言上人開始噶，所以佢自己講出嚟佢讀咗聖道大師嘅觀經書佢開完佢講佢自己講我係不足取之男也十惡之法源佢自己講佢自己本身係十惡一位咁樣開完嘅祖師佢自己都講自己係十惡，佢仲講佢自己係愚痴之法源所以為咗念佛往生，佢講我只有為咗念佛欲往生極樂世界，除咗呢個。下一句講我係不足取之法源我哋講乜都唔係我乜都唔具足嘅，等於咧就好似個唔知黑白嘅啲童子意思講連黑白都分唔出嚟嘅童子，又係唔知道咩叫是非之愚痴人唔識叫咩叫愚痴是非愚痴之人。所以我係唯有為咗念佛仰信往生佢講彌陀獻我念佛就必定嚟迎接，所以釋迦牟尼獻我念佛必定往生。佢講我唯有信此一時，其餘嘅事情咧我乜都唔知道。所以呢個法言上係自己講出嚟嘅。你下邊又講嚟講道俗等應思，我身一無賢能，若不憑彌陀本願者，如斯賤身何足往生之大事乎？佢講我哋道俗嘅好，在修道嘅出家眾好，或者係凡夫好，你哋等應該好好嘅思維應該好好點樣去考慮下呢個問題。你講我一生冇賢能，意思講我嘅身冇一樣可以利益人哋。若講咧，若不憑彌陀本願者，如果我唔依靠阿彌陀嘅本願者我呢啲咁樣嘅賤如斯咁賤嘅身何足往生之大事嘅？我點樣今生能夠往生呢？呢個往生生死大事我點樣做到咧？你講，下一句講，讓彌陀悲願稱彌陀名號，此即係咧憑彌陀本願也。一切皆無過以讓彌陀教導，稱彌陀名號。此外，若思言口者，是驕慢之心也。你睇到冇？你自己講出嚟。你講佢唔讓平讓像咧彌陀之悲願嚟稱念呢個彌陀嘅名號此
此即係咧平彌陀嘅本源者。你講啊，其之後仰仗阿彌陀嘅名號，仰仗阿彌陀嘅悲願，仰仗阿彌陀嘅平阿彌陀嘅本源啦。所以一切咧皆冇過而仰仗彌陀嘅教導。所以我哋今日係仗佛慈力，你知唔知道啊？仗阿彌陀嘅慈力教我哋啊！所以我哋今日正係稱個彌陀名號啊！你講此外啊，若你思考你自己係言口者啊，你以為你自己係好叻、好有本事？呢啲係咩？係驕慢之心，意思係你有驕傲、有我慢之心。你認為你自己仲好得，唔使靠阿彌陀佛嘅教導咧，所發現上嚟講，呢啲就叫驕慢之心，唔係真正修行嘅。所以點解我哋今日講咁多阿彌陀佛嘅事情俾你聽咧？就係我哋凡夫去衡量下自己。跟住睇下善導大師啊，其實《觀經書》裏邊都講啦，呢兩句嘢好重要。呢啲祖師講嘅講，一隻決定深信自身，原係罪惡生死凡夫，抗劫以嚟，長沒長流轉，無有出離之緣啊！第一，你要相信；二者咧，決定深信彼阿彌陀佛48願攝受眾生，無疑無慮，成彼願力，定得往生。我哋修淨土嘅呢兩句咧，呢兩段啊，一定要記住，一定要記住，講得好清楚。前面講過，發現上人係講自己都係罪惡，呢度善導大師咧，佢自己都講佢自己係罪惡之凡夫。但係我哋認唔認？何謂叫做罪惡生死凡夫咧？你知唔知道？點樣做標準咧？我哋大家認唔認咧？你認唔認你係自己罪惡生死之凡夫咧？但係呢個罪惡咧，唔係講因果嘅罪惡咯，唔係講做咗世間咯，嗰啲惡事嘅罪惡咯。呢度所講嘅罪惡係咩？凡係有生老病死、有分別執着之事，就係罪惡啦。所以我哋有生老病死，所以我正會嚟咗世間輪迴受果報。所以你有明白？所以邊個冇生老病死？所以邊個正係冇有罪惡咧？至少我證到阿羅漢果，阿羅漢嘅直至境界，脫離咗生死輪迴啊，正算咧，正能夠算冇有罪惡。所以善導大師講呢個罪惡係講呢個罪惡啊。所以第一組決定深信，係對自己啲深刻嘅反省。如果我一般人嚟承認自己係生死之凡夫仲可以，但係如果愛佢坦誠啊，自己係罪惡之人咧，佢就唔容易啦，咁就唔容易啦。呢度所謂個罪惡咧，並唔係指佢犯咗國法，即是咧負刑責嘅罪惡啊，而係指咧因果上嘅罪惡。所以你明白，等於講殺生啊、妄意啊、貪欲啊等等呢啲事啊，就係罪惡啊。比方講啦，我哋每個人啊，都有肚餓啊嘅苦啊，但係啊，有幾多個人知道咧？呢啲係罪惡嘅所感嘅果報咧。你餓啊，你知道點解你會餓冇？你唔知道啊，所以好多人都諗唔到啊。點解我哋會餓？餓就係苦啊，你知唔知啊？但係冇幾多個人知道啊。呢啲就係罪業噶所感嘅果報。如果得道即係聖者啊，就唔會感到飢餓啦。所以佛經上啦說啦，佛以食一芝麻之力，就可以度過無量無數劫啦，以容顏不變啊！呢啲係咩？因為佢的罪業啊，已經完全清淨咗，所以不受苦報。釋迦當年啦，
食一粒芝麻過日子可以坐6年啦，佢冇講過餓啊！我哋就係經常睇啊，冇睇過釋迦牟尼講嘅自己本身飢餓一日啊，冇啊！食又得，唔食又得啊！佢冇咗飢餓，我哋凡夫唔得啊！所以你有衡量下，佛點解表演俾你睇？6年我就食一粒芝麻，佢就表演俾你，我冇飢餓嘅業咗，我消晒咗嘅飢餓業，所以我唔識餓。所以我哋今日再食咁多餐咧，就證明我哋嘅罪業重過好重啊！食少一餐都唔得，所以有時我唔想食咁多，你夾硬係我逼我食咁多，因為你哋有咁多罪業，我少過你。我正常食3餐已經夠啦，好過分咗嘅，你知唔知啊？啊！從我第一日嚟到呢個，我肚本就唔大嘅，都俾搞到大啦。夾硬逼我食，食咗都唔消化，所以你哋嘅愚痴嘅人就係咁咯，唔係我講你啊。所以你係明白啊，聽經。但一落課又嚟咯，真恐怖啊！你知唔知啊？去到邊度都係咁啊嘛，所以我冇辦法應酬下你哋。你估我想食，我真係唔想食。我想我以前我係講不食嘅，啊，笑咩？我好笑啫，個個都事實嘅。所以你哋唔明白，食就係好煩惱嘅，呢啲就係罪業嘅。所以我哋眾生咧有咁嘅果報。所以講咧，你又明白？你睇辟支佛2個星期先出嚟托缽一次，托唔到佢唔使食，都冇講我。阿羅漢就1個星期出嚟托缽一次，托唔到佢翻嚟繼續入定。所以佢哋呢啲表示啊，佢哋嘅罪業唔係好深重，唔好似我哋凡夫食少一餐都冇辦法忍。所以有啲人一日成日食咗5、6餐，凡係啊唔食意餓嘅咧，冇衣服所着，現凍嘅咧。呢啲病啊嘅受苦，所以無非係過去生中所做嘅惡業啊，以感召今日嘅果報。所以你係明白啊？我哋嘅身就叫咩身？所以我哋就係咁嘅問題。睇下今日，睇下現今嘅社會，雖然同為人生啊，就有咧愚痴、貧富、美醜之分別。呢啲難道咧唔係各人所做之業咧？有善惡嘅輕重啊，所以所感召嘅果報啊，所以只有深信，只有深切咧自我反省啊，就可以知道我哋往昔所做嘅罪業啊，係何其之多咧，善業啊係何其之少咧，所以至今咧乃在3界之中輪迴受苦啊，尚且啊唔愛講出世間了生死嘅善法啊。單單係講人天嘅果報啊，講人天嘅因果法則中啊，5戒10善啊，又有邊一位能夠圓滿冇煩嘅咧？所以我哋現在啊，生在人道啊，表示啊5戒10善啊，尚且未圓滿啊，否則啊，至少啊，也應該係投生在天道。所以講啊，此生啊為人啊，如果咧，再表示啊，我哋應該投身在天人道啊，表示我哋5戒10善未圓滿，否則我哋應該投身在天道嘅，正啱嘅。所以此生為人啊，又如果咧繼續啊，又做呢個殺、盜、淫妄等等呢啲惡業啊，單單就係講誤殺生一件事啊，我哋咧就唔知道犯咗幾多次啦。例如啊，如果你睇到蚊啊咬你嘅時啊，你殺唔殺？你會打佢麼？你已經犯咗啦，所以呢個就犯咗殺生戒啊！除非你一出世啊就食素，如果唔係，每個人啊一定啊曾經都犯過殺生嘅惡業。就算啊你係素食噶，食齋嚟講，也難保你啊唔會在無意之間啊殺害眾生嘅性命啊！今生啊尚且如此啊，更何況無始劫以嚟咧，因殺生啊所欠下落嚟嘅命債啊，更係咧數之不清啊！
另外啊，我哋細個時候啊，不告而取啊，父母啲錢啊嚟買零食啊，都犯咗咩偷盜戒啦。我哋細細個冇偷過父母嘅錢呢，多多少少都有攞過嘅。所以佛經講不問自取就係偷，唔理你識學法好唔學法，知道好唔知道，做咗就係偷，呢啲都係罪業嚟噶。到你哋17、18歲嘅時啊，年少嘅時候啊，睇到異性啊，有愛欲之心啊，係追男仔啊，追女仔啊，都係啊，呢啲犯戒啊，即係已經犯咗咩？犯咗淫戒啦。所以我由此可見啊，我哋連最基本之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啊，都無法把持啦。如此啊，連投生在天道之力啊都冇有啊，點能夠了生死呢？所以以因果嚟講啊，是必須啊一一償還嘅。試問下，何時啊方能夠還清呢啲業債呢？如果細心咁檢討下，就會發現到自己啊係一個從無始以嚟啊不停在做罪業嘅罪業凡夫啊。所以善導大師講啊，我哋要深信啊，我哋自己係罪業生死凡夫。所以信之咗了呢個因果報應嘅不虛啊，在盡力啊此惡行善之下呢，仲有難免啊唔犯嘅。你雖然相信因果啊，但係有意無意啊，難免不了都會做咗，都犯咗啊。咁以未來將來受無盡此嘅苦報啊，咁樣點樣往前睇呢？你睇無始的六道凡夫啊，諸苦等等啲仲係享受，所以現在啊又要做一惡嘅難做惡又難停止啊！你知唔知道啊？所以我哋貪嗔痴具足咗，未來啊免不了啊愛受三途嘅苦嘅果報，更冇出嚟啊，更冇出此生死嘅欲出啦之機緣，尚能夠深信呢一點咩？難道我哋仲可以唔使驚呢？悠悠咁樣度日呢？所以呢個道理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先。首先大家相信，我哋今生憑自己嘅能力，咁樣罪惡生死嘅凡夫係冇可能出輪迴噶啦。就算俾你點樣修啊，如果你嘅貪嗔痴唔斷啊，你冇資格出嚟噶啦。講俾你聽。所以善導大師點解講？第一，我深信呢個問題；第二種先講決定深信，同第一種決定深信有住密切嘅關係。當我哋深知道三嘅苦惱不安，愛靠自力嘅修行計定位，即係講樣樣學唔成，咁就係講明咧靠自力修行正道之難。明知道冇咗出嚟之源嘅時候咧，正好啊得聞到阿彌陀佛以大願力去救度眾生，所以只愛對阿彌陀佛大慈大悲嘅願心啊，冇有絲毫嘅疑慮嘅懷疑啊，係故嚟咧，以即係將入咧以三惡道嘅業報身，蒙佛啊救度以往生成佛。所以我哋咧本嚟咧就係愛入啊，準備愛入三惡道嘅業報啊。意思講我哋前邊已經有咗貪嗔痴嘅罪業，所以我哋咧下一世啊就準備可以入三惡道咗噶啦。而家得到聞到阿彌陀佛，夢到阿彌陀佛慈悲嘅教導，所以能夠得到往生成佛啊！我哋咧而家咧就等於好似俾佢關在啊監獄裏邊啊逃脫冇門嘅囚犯一樣，突然間啊俾人救度啊，寬恕咗我哋嘅罪刑啊，同時咧仲賜恩咗我哋嘅高官俾我哋啊！呢種從絕望啊得到大安樂嘅感受，能夠在呢個五濁惡世啊，能夠聞到呢個本願法門啊，尤其是啊喺個大18願啊，自心信樂，欲生我國乃至10年，具足咗信願行三資糧啊，所以往生決定之時咧，正如啊觀經所講嘅，光明遍照十方世界，
念佛眾生攝取不捨，正安心決定啊！成佛嘅願力啊，定得往生，呢啲咧係多麼嘅踴躍歡喜，係無比嘅慶幸啊！所以我哋咧能夠在咁樣嘅情形之下，在咁惡劣嘅情形之下，仲能夠聽到呢個唯一得救嘅法門啊！我哋啊同自己慶祝啊，好幸運啊！今生遇到咗，遇到個咁難得唯一得救我哋嘅。如果放棄啊，去修其他噶，你諗下，你咪好可惜。所以我哋而家歸咗三寶嚟信佛，所以我哋自己一定咧，我知道呢個情形，呢兩件事情。禪大師啊，苦口婆心講出嚟，你唔知道。我將呢段經文睇到啊，特別嘅解釋俾你聽，對我哋而家人講。所以禪大師啊，先講我哋嘅根器係長沒長流轉啊，無有出離之源的罪惡凡夫。接住咧，愛我哋安心啊，嚟領受大慈大悲阿彌陀佛的教導啊。凡係啊信呢個大十八願嘅，自心信樂，欲生我國乃至十念啊的念佛眾生咧，就係、是、觀經所講嘅念佛眾生攝取不捨。所以各位對於兩種啊決定深信，一定咧去反覆深入嘅體會。如果大家以善導大師嘅指示啊，呢二種嘅決定嘅深信咧為依據，你安心領受佛力嘅回向，之本願名號啊的功德，則咧往生一個大事啊，此一大事咧就此決定啦。只有對輪迴生死之痛苦啊有深切嘅體認啊，正會發生咧愛出離輪迴。正如啊古人啊云啊，觀輪迴苦啊，發菩提心。如果你唔識觀輪迴係苦嘅咧，你個發菩提心係攞唔出嚟噶啦。如果你識睇啊觀出嚟咧，呢個輪迴嘅苦啊，我哋想啊出嚟呢個輪迴苦啊，只有發菩提心。咩叫發菩提心？就係啊老老實實念阿彌陀佛名號嚟求生極樂世界，你咧就能夠出輪迴苦啊！所以我哋要深切嘅反省，知道啊憑自力嘅修行咧，絕冇可能出嚟輪迴嘅。正如啊印光大師所講啊，大家要曉得將自力修持啊，自有何種力咧？但係無始以嚟啊的業力，所以啊萬劫千生難得解脫啊！像阿彌陀佛的宏誓大願力啊，自然啊一生成辦啊，人生難得，佛法難聞啊，幾到寶山啊，切莫空手而回啊！也，你睇到印光法師呢句話啦，好值得我哋去信賴。希望大家你有明白啊，你有搞清楚嚟啊！講大家將自力嘅修持啊，而且講靠自己嘅自力嘅嚟修持，乜嘢經典咩法門都好，密宗又好，禪宗又好，律宗又好，教下又好，所有嘅法門都好，華嚴又好，唯識又好，全部呢啲咧都係靠自力。將自力嘅修持，自己有何種能力咧？有何種力啊？但係啊，呢個無始以嚟嘅業力啊，我哋呢個業力咧已經係無始以嚟嘅，所以咧萬劫千生難得解脫啦！你知冇？聽好啲嚟啊！萬劫千生啊，你都好難得到解脫啦。所以唯有咩？像阿彌陀佛嘅宏願大勢力啊，宏願嘅大願力啊，自然呢一生成辦。講到好明白，我哋如果今日能夠借阿彌陀佛，將就阿彌陀嘅本願啊，阿彌陀佛咗個宏誓大願力啊，目的就係想教我哋啊。如果我哋真嘅誠心啊，一心歸命啊，
信阿彌陀佛絕對嘅教導咧，你今一生啊自然啊就一生成辦，一生成辦，你一生嘅道業啊，出輪迴之時啊，就今生辦了啦。你嘅生死大事啊，往生成佛啦，都係在呢一生啊辦好啦。所以講我哋一定要決定，深信決定。所以既然咧下一句講人生難得，今日咧好難得得到人嘅心啦。咁難得嘅人生得到咗啦，佛法啊咁難聞啦，咁難聽聞，今日聽到咗，尤其能夠聽到呢個阿彌陀佛嘅慈悲教導嘅呢個本源啦。所以既然咧已經到咗寶山啦，意思講你今日各位同修蓮友，今日坐在呢度咧，就係已經入咗寶山啦，聽聞咗呢個法門，切莫咧空手而回咗。冇錯住呢度，浪費咗時間。既然你呢度冇咩好攞，而家得到呢個我哋啊呢個無生無價之寶啊，所以呢個生死大事啊，往生成佛嘅事啊，雖然我在呢度講係幾日嘅啫，所以講每一場我都用心盡力咁講，目的咧俾大家聽咗能夠信心歡喜。往生做世嘅事情絕對嘅問題，所以我哋咧冇辦法空過，所以能夠做到安心決定啦。翻去屋企咧，無論去到邊間道場咧，你咧就安心決定嘅念佛。人哋點樣講人哋嘅事，我對我往生事情已經了解咗、明白咗，我而家用咩方法都容易嘅。所以我冇揾唔到清淨嘅道場嚟修，就在屋企老老實念佛。同阿彌陀佛相應咧，你嘅世間業盡咗，呢個業報身啦，願受盡啦，咁樣咧，我哋就翻呢個世界，就唔使再重受苦啦。呢啲淨土咧，叫做真實嘅淨土，真救眾生嘅，唔係講做唔到嘅。我講嘅淨土咧，同其他法師所講係兩回事，係絕對做到嘅。如果做唔到嘅，我絕對唔會坐住喺度同你講。我都係靠呢個法門啊，講俾你聽。所以有一個故事咧就係咁樣，增一阿含經啊，裏邊說一個比喻品啊，比喻裏邊講，你講啦，往昔啊有兩個人為咗生計咧，行去他國去求財物啦，咁啊漸漸都得到麻啦，嗰啲麻嘅芝麻，咁樣就開始擔行咧嚟翻去國家啦，中途咧行到一半呀，又見到白眼，見到一堆嘅白眼咯。咁一個人咧，馬上咧就拋棄咗個麻啦，個芝麻唔愛啦，就換取咗白眼啦嚟擔。咁另一個人咧，佢就講：我從咁遠嘅地方擔呢包芝麻。擔到嚟到此啊！如果你叫我放棄咧，呢個芝麻係好可惜嘅。佢講我寧願都唔愛取呢個銀啦。你講呢個銀咧我唔愛啦，我都係愛芝麻啦。佢講我擔咗咁遠嘅水路啊，你叫我放棄咧，好可惜啊！咁咯，嗰個就唔理啦，我又換咗白眼擔，又行啦，又行咗好遠嘅一條路啊！一段路咗，咁樣就路長當中咧，又有見到一堆黃金。咁呢個咧，一個人見到啦，一個人一見到黃金啊，即刻將白銀咧棄捨咗啦，棄咗白銀就換黃金啦。咁嗰個人擔芝麻嘅咁，你講我已經從好遠嘅國家行咗咁遠嘅水路，擔到嚟呢度啦。今日你叫我捨咗呢個芝麻咧？我唔愛啊，都係仲係我擔住芝麻嚟翻你國家，咁擔住國家，咁啊已經既然啦，已經翻到自己嘅國家啦，咁一個人咧擔黃金嗰個人就馬上富貴咗啦，能夠奉養父母啦。咁嗰個人咧係擔芝麻嘅人咧，到今生不得一之身啦，而個自己都唔能夠維持啊。所以佛講咗呢個故事就講，
芝麻嘅人咧就自己都唔能夠維持，黃金嗰個人咧今日就富貴咗啦。意思就講開始遇到自力與他力嘅法門，裏邊咧有加集，就講而家我哋開始修行嘅佛教徒啊，初學佛嘅時候入法門，遇到咧或者係自力嘅方式嚟修行，或者他力嘅方式嚟修行，就呢兩個人啦。為咗生計去求他國，去求財物啦。最初靠自力嚟修行，去揾啊，到處揾啦，揾到咗，揾到咩？就佛教都揾到少少利益，就好似芝麻咁樣揾到咗啦，喺嗰度咁樣行啊，到半路咗啦，就見到咩？白銀。意思講在法門當中啊，初就係信因果，收啲福報，得到少少芝麻。而家咧就入到法門啦，遇到方法啦，收係用咩？自力同他力嘅法門嚟收，裏邊有加集。呢個就好過前邊嘅自力啦。咁樣啦，一個人咧就掉低咗芝麻，就換白銀咧，就代表我捨棄咗世間福報，我係靠自力他力嘅方式嚟收，都唔錯噶啦。所以講咧。一個人咧，其實唔願意放棄，咁直到呢個人咧嚟到呢度啦，見到啦，意思講呢個人佢唔願意捨棄自力他力嘅方式嚟修行，所以講佢最遇到金啦，遇到金咧就係講最遇到循他力嘅法門，循他力咧就係今日我哋講嘅用着阿彌陀佛嘅慈悲教導嘅方式嚟修。呢個人咧遇到黃金啦，所以遇到黃金嗰個佢就放棄咗白銀啦，就唔再用咧自力他力嘅方式修啦，佢循靠他力。所以佢今生翻到國家啦，如果翻到極樂世界，佢循靠他力，將來就有能力可以度眾生。奉養父母咧就代表咧能夠度眾生咗啦。嗰個咧仲係靠自力嘅咧，自己都幫唔到自己，仲係窮一世啊！自己嘅窮一世人啊，如何嚟顧人哋咧？呢個故事講到明明白白咧。而家嘅佛教徒啊，就係感情。初我跟個師傅教我念咗地藏經，我念咗30年。你叫念阿彌陀經唔得，地藏經同我好有心情。有啲念金剛經念咗一世人，你叫念淨土放棄念淨土。唔得，我一日唔念唔得嘅。所以有啲念普門品，念咗好耐，你叫念阿彌陀佛唔得嘅，我仲係愛念普門品。呢啲咪自力他力咯。仲有啲人仲蠢到點樣？第一個老師，如果話你遇到第一個出家人教你，有啲人終生，你唔知個出人咁蠢，仲跟佢一世人。第二個遇到仲更加比佢好嘅，佢唔捨得放棄；仲有第三個比佢仲更加好嘅，佢都唔捨得放棄。所以而家佛教徒咧，佢根本唔係求佛法，唔係求更加好嘅法門，佢係收咩？收感情，同師父嘅感情，唔捨得離開。你同一部經同地藏經好有感情，同金剛經好有感情。同普門品好有感情，佢唔知道自己做唔到，講俾你聽，你做唔到做唔到你仲要夾硬修，夾硬學到最後咩果報？人天福報，自己都做唔到自己，點樣度人哋咧？所以今日自力嘅執情者就等於好似擔麻唔換除金銀嘅，其非可悲可悲嘆之極也。所以如此一嚟我哋對阿彌陀嘅慈悲嘅願力嘅，正係個完全嘅領納再冇絲毫嘅疑慮。所以我今日奉勸大家，我在佛教咁多年嚟我係一層一層次嘅。我知道錯咧，我就改；我知道呢個法門唔得咧，我就放棄。就算以前我學咗幾耐嘅，我都放棄，我會從頭嚟過。我係咁樣學嘅。
所以講無論邊個師傅都好，階級層次唔同。初我層次我遇到呢啲咁樣嘅法師嚟教我學咗冇一段時間咧，我認為佢嘅嘢我做唔到，咁我最揾啦第二種，我就放棄前一種，追跟第二種學到冇一段時間啦，又認為自己唔得做唔到，所以我就會放棄。所以我研究過好多嘅法門，我諗嚟諗去，我冇講你哋啊，我講我自己，我自己根性太差咗，領悟力太淺薄，我冇辦法了解參禪，我做唔嚟，修密宗三業清淨我做唔嚟，持戒我又持唔嚟，冇一樣做得到。選擇念法又唔得，點解？一日我念幾多千幾多萬，我拜點樣我冇力做。我認為呢啲又唔得，度嚟度去冇一樣得。所以而家遇到呢個咧，係最實際嘅。全靠阿彌陀佛，將成個生命交晒俾阿彌陀佛。我今日換到黃金啦，我揾到啦，所以個銀我都唔愛啦，白銀都唔愛，我放棄啦。我而家揾到黃金啦，呢個最無價之寶。所以我今生嘅往生大事咧，就咁樣做決定。所以以前都有念佛，冇錯，係有自力他力嘅方式。驚自己唔做咧，好似阿彌陀佛唔接應我，死搏命。但係念嚟氣都唔係路，心啊唔能夠清。以前聽人講念佛啊，念到一心不念，我個念嚟念去，點解一心都唔念嘅？唔定仲係咁念，叫佢唔念有冇可能？冇可能就繼續念啊！有啲人講，以前我初睇書，聽冇法師講念佛啊，念到唔打妄想，我初以為係真嘅咯，念都仲咁多嘢想嘅。我起佛堂，你唔想啊？太驚你唔想嘢，你又諗辦法點樣講？樣嘢，其實係諗翻轉頭，即係自己自己，叫我自己唔做打妄想，有可能冇？冇可能嘅。所以自從最深入經藏，你睇到大乘經典，你知道凡夫啊，本嚟就妄想一大堆。所以有啲人講念佛啊，念個清淨心，這樣資格往生極樂世界。你諗下，大家坐住呢度，你念咗咁多年啦，有冇心清淨？你清淨心有冇？清淨心唔係用口講下兩句話就算數啊！你真係做到啊！咩叫清淨心？你真嘅係冇煩惱，收徒弟唔俾徒弟激，會冇？信徒多成日圍住你，你會煩惱，應酬嘅會煩惱。你真係有冇？我睇你仲想避開啲唔切啦，仲清淨心。真嘅有清淨心，唔驚人哋煩啊！日夜廿四小時，你日日同我一齊，我都唔會煩嘅。呢啲叫清淨心，唔係用把口講就算數嘅。所以講咧，你哋一聽啲師傅講清淨心，你就信。但係你做到冇啫？所以而家好多學佛噶，尤其佛教徒啊、念佛嘅人啊，只有聽表面啊，冇聽實際啲啊。咩叫實際啲？自己做到冇？所以講我打妄想又有心又唔清淨，煩惱又一大堆，貪嗔痴又具足，點？收得成喎？收唔成嘅。所以好彩咧，好幸運啦，就今生啊，仲遇到呢個法門，遇到呢個全靠阿彌陀佛大慈悲嘅願力嚟救我哋呢啲咁惡劣嘅眾生。所以我就講一句話大家聽起身，呢個係我嘅心得講俾你聽，妄想照打，佛照念，極樂世界照樣氣，
放心啊，咁咧你就大安心。我講真話嘅，因為我凡夫本嚟就咁多妄想，你唔好再要理氣啦。你越理氣就越亂嘅，我講俾你聽，你乾脆就冇理氣。所以我哋嘅妄想照樣打，冇理氣。佛咧，南無阿彌陀佛名號，照樣念，唔好停。我只係將時間精神放喺我念阿彌陀佛。我嘅心願咧，只有往生極樂世界，我乜都唔好理。所以你用咁嘅方法嚟念咧，嚟修，你嘅心就安定落去，你就唔會俾你自己咁大嘅壓力。幾時先念到唔打妄想？幾時先念到心清淨？冇可能噶啦，我哋凡夫做唔到嘅。所以我正向啲領會，向聖道老師講嘅，我深信自己係罪孽深重之凡夫。所以講我哋只係選擇凡夫靠邊個？靠大覺，將佛願力而往生極樂世界，將阿彌陀佛願力嚟往生嘅啫。如果你係咁樣修，我去講人人都可以往生極樂世界。